如果要大家讲一个耳熟能详、人所共知的香港田径运动员，可能大家会提跳高女神杨文蔚、跳远王子陈铭泰，或者是百米飞人徐志豪等等。但其实咧，喺呢班大港队奋斗紧嘅时候，背后已经有班新力军如飞杀上，随时准备好上位噶啦。陈佩琪外号德网女飞人，近年以环素嘅姿态破尽学界纪录，绝对系香港最有潜质嘅短跑新星。小学生咧，咁细个真系中意追追逐逐噶啦。咁追逐逐期间，咁有同学就田径队嘅，咁佢就觉得我跑得都 OK 喎，即系追到佢。咁跟住佢就介绍我入田径队啦。咁嗰阵时小学咧就冇乜嘢做，咁就觉得田径队好型啦。咁啊，梗系想玩下试下啦。本身要到中学唔跑嘅，咁因为机缘巧合下啦，咁我因为田径就入咗而家呢间中学啦。咁之后慢慢即系可能比赛会赢啊，练下赢。咁我觉得呢个即系带俾我成功感咯，好大嘅成功感，令我继续留喺呢个田径入边啦。谢以轩今年喺学界成功荣膺 D1 百米男飞人嘅美誉，跑法以后劲凌厉见称，系未来短跑界嘅新希望。咁我第一次接触100米咧就係小四啦，因為嗰陣係啱啱可以開始去報一啲陸運會啊、小學嗰啲區賽，所以就開始接觸。咁事實上我喺我間學校嗰個學業成績就麻麻地啦，都係偏喺中下游嗰啲位置。即係我就玩田徑，就發現我嘅專長原來喺田徑嗰一方面，而唔喺學業嗰方面。咁我不斷咁玩落去啦，就發現田徑是我所發揮的地方咯。馬志輝是喇沙書院在學界賽事的搶分猛將，剛過去的一年亦都為母校包辦 B 區的100米和200米金牌。我由細個開始本身就比較係一個活潑嘅人啦，覺得自己喺速度上應該都有一啲自信嘅，就主動同田徑教練講話想入隊喺小學嘅時候。田徑代表咩意義？就係本身係參加嘅時候就冇話有個目的去進行啦。咁自從接觸咗比賽啦，開始體驗到一啲勝利嘅感覺，喺跑步嘅時候會覺得話俾個目標自己，就好似我哋平時生活上有啲咁嘅目標去俾自己去達到喺期間。一直去為呢個目標咁努力咯，就俾到一種奮鬥嘅感覺咯。盛彩欣連續兩屆奪得學界最佳女運動員獎，除咗100米男表現優異，同時亦都兼顧校內籃球隊。細細個。我跑嚟跑去啦，所以老師就叫咗我入田徑隊裏面訓練啦。而我阿 Sir 咁啱咧就係教跨欄，跟住就去試一下跨欄同100米唔同啦，比較多挑戰性啦。咁其實每 PB 一次咧都覺得興奮好多。黃樂希學界 B 區百一米欄冠軍。随住成绩同技术渐渐跃升，最终换嚟代表香港出战的宝贵机会。咁就喺小四、小五嗰阵嘅陆运会就跑一百米，之后老师就叫我入去田径队试下啦。最尾就抱住玩玩下嘅心态去跑嘅，但系跑下跑下一路就跑到而家，亦都发现自己其实好中意呢样运动。我觉得跑步唔同足球或者篮球其他嘅运动，跑步系每次比赛之后会有一个好确实嘅时间去。肯定自己的实力，或者是可以知道自己进步地退步。这五位田径新力军头半年为港队南征北讨，分别出战过全国少年田径赛和亚洲少年田径赛。而在刚刚七月中，他们五个还首次冲出亚洲，放眼世界，远赴到非洲肯亚内罗比，代表香港参战今后将会停办的世界少年田径赛。尽管今次未有任何的奖牌落袋，但这十日的旅程也都足以令到这几位年轻人回味。
即系咁难得啦，一班参加咗世少赛嘅港队成员都喺晒度啦。喂，其实系咪真系比赛完之后第一日咁齐人咧？其实咧，我哋一翻嚟落机之后，过咗几个钟就已经去咗去唱卡拉 OK。你哋唔攰嘅？其实真系唔攰咯，因为我哋由杜拜飞翻香港有差唔多8-10个钟头啦。咁其實我哋喺飛機度已經瞓足曬，唔使再瞓噶啦。但其實我感覺到係咪呢個團隊啦，叫做去參加呢個比賽團隊五個人，那個感情唔係都好好嘅，即係一齊玩，即係好似好 friend 咁咯。咁我哋之前本身都有一齊出開比賽嘅，都有一齊話交流一下玩一下咁。啱啱完咗個比賽，又始終相處咗耐咗，又冇捨得，都好似搞翻個好似話 farewell 咁啊，咁啊去唱下 K， 等大家抒發一下。咁但係比賽前有冇話邊個最緊張啊？留意到？佢話佢自己最緊張啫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啊。係咪真係緊張咧？已經好似唔係我喎，好似其實都唔係太緊張嘅，因為個氣氛好好啦，個場地咁樣就再加埋自己，其實比賽前一晚都有放鬆過，上到去只不過係想享受比賽，並唔係有啲咩特別嘅緊張。左欣又抱住一個咩心情去面對呢個世少，即係都幾大型啦，即係對於大家嚟講都係一個世界賽，自己點睇啊比賽？個氣氛同埋場地係比香港好啦，同埋即係好多觀眾啊，嗰啲氣氛都很好，因為平時我唔會感受得到。嗱，咁今次咧去到即係肯亞比賽咧，都算係陌生啲嘅地方，有冇帶到啲咩特別嘅嘢過去比賽呢？在我們去比賽之前，我們有去做打一些防疫針的，聽完個醫生介紹完之後，好像說去完會好像沒命回來一樣，即是他好像說什麼黃熱病、藥疾、好像連喝些水都會有腦炎一樣，聽完之後就很害怕，又會帶很多自己私家水啊，之後我們還蚊爬水、太陽油、全部帶完，之後還要麻煩佩奇和我們的秘書去帶那些電飯煲，之後佩奇還去買完米、罐頭，有必要的時候我們會吃自己的東西去充飢。去到當地的情況其實有沒有想像中那麼差？其實沒有，我覺得都挺好，因為始終他自己要舉辦個世界賽，他自己不會準備得那麼差，他都會想爭取之後的比賽，即是他的準備是不錯的。撇除比賽呢，即這些奇遇之外，有沒有真的去什麼地方玩一下？那麼難得去到肯亞。有去了苗斯林，還有一個即係動物園 National Park， 非洲大草原，是非洲大草原，好不好玩啊 ？Edis， 好玩，有很多動物睇，但其實在車度成日有少少悶啊，係都瞓咗覺，瞓咗一陣，但係對比之後，我覺得有趣很多。你始終好像去一個普通的動物園，都係啲嘢框住曬，好似你係想見乜就見乜，但係。唔係，即係冇嗰種即係俾你親眼望到嘅感覺咯。喂，但係講翻個比賽啦，今次即係自己賽前嗰啲目標同真係跑出嚟嗰個成績，自己點樣睇啊？有啲差別咯，但係可以接受，又唔太差。我自己就其實我本身 set 個目標比自己都高嘅，就可能我本身跑8:50啦，我 set 咗8:0嘅，咁即係唔係話一下破香港紀錄啦，但係都望住去做。但係我本身 set 係只係8:0嘅啫，之後跑出嚟其實慢 PB 0.6。完全冇諗過自己跑得咁差，係點講呢？我去到，因為其實我之前比賽前咁發生咗好多嘢啦，咁搞到其實我個狀態其實唔係最 fit 嘅狀態。咁可能亞少係我會稱係 fit 嘅狀態啦。咁其實今次係唔 fit 咯，叫做我發現有啲嘢唔係可能，如果你準備得唔夠嘅話，唔係你想做就可以做到。所以都係其實賽前嘅準備，我覺得係好重要。Edis 又點樣睇咧？即係你都好似喺起跑嗰度，係咪都遇到啲阻滯？本身我自己 PB 就14:15嘅，跟住就去比賽前就 set 咗個目標係13:09啦，就係想 PB 嘅。咁其實都 expect 過可能會達到嘅，但係就起跑前有一次偷步同埋一次技術故障，跟住就係第三次起跑先成功。跟住就搞到可能有少少緊張啦，搞到就會係唔敢放膽衝出去起跑，所以就搞到前段嗰30米有啲失準，跟住去到中段就開始調整翻，都跑得幾好嘅。其實雖然時間最尾慢 PB 0.2幾，但係都接受得到，我覺得。嗱，講到心態，以前一定進步唔少，但係講翻個成績方面，自己都係嗱，今次就去到復賽啦。咁其實自己有冇滿意？成績上其實我唔係好滿意嘅，因為我其實原本想係。即係突破嘅 PB 嘅，咁我 PB 係10:70啦，因為當地嘅天氣又即係啱啱好好合適去跑出去做一個成績嘅，之後場地又好啦，係硬地，仲有個氣氛，即係幫助你去
即係興奮啲去跑出一個好嘅成績。但係可能我即係完咗個亞少，要準備個大考，所以我即係放少咗時間練習嗰度，所以我即係喺初賽同埋復賽臨尾嗰五十米，我係即係跑即係做唔出我原本應該有嘅動作出嚟，所以比我預期中嘅成績都唔係太好。大家下一個目標，下一個比賽會喺邊一度咧？集中喺邊一度嚟緊？世青、亞青，係啦。之後因為今次個比賽就即係始終係個未接觸過一個，即係我哋而家達到咗之後咧，發現原來個世界係可以咁廣闊嘅。因為我哋以前最多都係可能喺亞少啊呢啲比較，可能對比之下細規模或者冇咁廣泛。但係今次去到一個咁大嘅比賽，發現原來世界各地嘅選手可能同我哋做一啲熱身，甚至係比賽嘅跑姿啊技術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哋覺得如果到時我哋再企翻喺一個亞洲嘅場，或者比較對比之下冇咁大型嘅比賽，我覺得個心態上或者對待呢個比賽會好，即係更加發揮，容易發揮得出自己嘅水準咯。完咗嗰個比賽之後咧，大家其實都留意到好多嘢，或者學到好多嘢。有冇圍埋一齊，即係五個傾下，即係有冇啲咩分享？即係話哇，我留意到你有啲咩問題，或者我留意到啲咩可以學到，有冇呢啲情況出現啊？我哋夜晚咯，我夜晚會喺度傾下偈咁樣，大家。研究一下你個項目，可能你一百欄咁樣啦，之後我要咁樣先入到決賽，啊咁樣啲人好勁啊咁樣咯。之後咧，其實因為點講，亞洲同即係你歐洲啊、外國嗰啲咧，其實真係好大差別。你見亞洲水平啊嘅人，其實去到世界賽都唔係好多人入到決賽啊、決賽嗰啲。咁冇啊，研究一下、學習一下咯，大家。能够在人生最青春热血的阶段登上一个这么特别的国度去拓阔视野，这份得着绝对大过失落任何奖项。希望这五位的年轻人可以无忘初心，继续向着自己的目标和理想迈进。